Hello，大家好啊！又我黃師傅啊，今次咧就唔係落車講嘢啦，因為呢度咧就係比較高級寫字樓咧，就泊唔到車啦。咁我就喺停車場咧就上嚟呢度入口噶啦。咁我帶大家上嚟呢度點解咧？因為我哋喺呢度負責裝修一間寫字樓仔嘅裝修工程，咁所以我就帶大家上嚟參觀一下，同埋解釋下點樣收場嘅注意嘅項目。咁啊，同埋我哋有啲未來咩大計啊咁樣啦，因為我哋喺西貢嗰邊咧就準備開咗間旗艦店嘅，咁就有啲令大家市民有啲開心嘅消息公佈下嘅。咁我哋不如上去睇咗上高，然後再講啦，好唔好？一齊行啦！呢個場入嚟都幾好噶，唔舒適噶，比中環嗰啲啊。哇，到單位咯喎，我哋黐緊啊班兄弟嗱。有乜咧？我哋收呢啲場咧，呢啲比較高級啲嘅寫字樓咧，就一定要保護好條走廊啦。佢咧就用木板就成個啲牆身咧，我哋都要保護埋嘅。因為如果我哋整爛咗，有咩花咗爛咗咧，要同人哋賠翻俾人哋，就係黐翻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好地個保護最緊要嚇。咁啊，黐到上頂啊，啲合理嘅，即係我哋運輸嘅時候咧，唔係我哋運輸，譬如我哋好多supplier 噶嘛，咁車啲料嚟嘅時候咧，佢哋啲車仔懟爛啊、懟崩啊咁樣。嗱，呢啲甲級寫字樓咧，收呢啲牆咧，最緊要，我帶大家睇，唔係做嘢，係玻璃。嗱，我同大家睇。因為咧，呢啲幕牆大廈咧，我哋裝修試過嘅，就還原有啲試過揦嘢嘅。咁嗱，譬如我哋而家收牆咧，我哋要睇清楚呢塊玻璃有冇花，有冇爛，即係一定要做一個好詳細嘅檢查，唔爛得，真係唔爛得。因為賠一塊啲咁嘅玻璃咧，起碼5萬蚊以上嘅一塊，所以咧如果有咩冬瓜豆腐咧賠埋都賠到你賺冇錢賺嘅個工程。同埋第二個問題咧，除咗玻璃咧，就輪到呢啲鋁錫上呢啲嘢啦，即係佢個鋁結構呢啲框啦。咁嗱，呢個即係我哋要影低有咩 damage， 有咩損傷啊，有咩成咧，要 mark 晒喺度，通知晒管理處，然後做翻 protect 嘅。咁樣變咗就即係公道啲啊嘛，係咪啊？咁如果就係花咗幾家入我哋數啦，咁樣好貴嘅呢啲賠呢啲係嘛？嗱。所以我哋咧每個窗要 check 嘅，即係嗱，好似例如嗱呢一啲咁樣，一定要做記錄。如果唔係咧，嗱佢就如果有你唔記錄報即係報咗警先咧，佢就會話我哋整爛咧，呢啲要賠嘅。咁啊，甚至乎呢啲啊，嗱呢啲花咗都要講噶，因為呢啲係高級甲級寫字樓嚟嘅，所以佢係好嚴格嘅。咁啊，當然嗰啲膠水積都要剔單佢啦。咁而家我哋未啱開工咧，所以我哋而家係我哋今日最主要咧上嚟咧就係檢查 inspect 佢呢啲有咩 damage 啊，就然後做個報告嘅。咁啊，呢啲室內啲唔緊要，因為室內啲去拆，我哋會拆啊會成咧，所以唔關大廈事，係我哋室內裝修嘅事。嗱，所以咧嗱幾間房其實得幾個窗啫，呢度比較少啲。嗱，呢度一間。即係類似，即係我哋一定要細心嘅。不過我而家即係只不過拍片俾大家睇下，提醒大家，如果做呢啲寫字樓裝修工程嘅接到咧，就算你二判好幾多判都好咧，即係你都要做嘅。如果唔係咧，大判一定賴你哋嘅，賴邊個整嘅，即係邊個落手整嗰班嘅。咁我哋咧其實咧都要保護下佢嘅，尤其是呢啲包好晒佢啊，盡量呢啲簾冚唪唥拉晒佢先嘅，即係等佢冇撞到嘅機會。咁啊〜嗱，譬如呢啲咁樣咧就唔關事啦，呢啲係我哋裝修嘅問題，所以就唔需要即係唔需要跟啫。我哋要做嘅，因為嗰啲唔怕，最緊要窗同埋嗰啲鋁錫筍。因為我哋曾經試過做中信大廈咧，有2塊玻璃係花咗，佢話我哋整花嘅，所以要賠10幾萬。
咁啊，我都俾人扣錢㗎嗰單嘢都，所以我哋今次咧提醒大家行家，有啲你知道我哋有啲初會做啲大型少少嘅工程啦，咁啊冇咁好經驗，真係嘅會有嘅，即係純粹會有，所以我係好心善意提醒大家收呢啲嗱，尤其是呢啲嗱，呢個框嗱，Ivan 啊，呢條痕啊都要影嘅，呢條痕得唔得？一條痕呢條咧一條痕，邊度？係咪得？邊度？嗱一條痕你要報㗎，如果唔係咧就話我哋整花㗎啦，可以。咁啊，當然啦，就呢啲唔怕繁複唔怕繁瑣嘅，照講得㗎啦。天花嗰啲咧就唔使報嘅，因為我哋會換嘅。咁但係咧，天花咧我就要提醒大家啦，因為咧佢呢一座樓咧就比較寬鬆啲，但係你要睇佢 spec 嘅喎，佢其實有指引我哋嘅喎。就算我哋換天花都好咧，最重要係防火，同埋燒出嚟係冇 poison 啊冇毒啊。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呢度呢啲大廈全部都係中央冷氣。如果你揾隻唔合格嘅天花紙黐咗上去，in case touch wood 有啲咩問題出現咧，就成等大廈煙通效應咧，有啲毒氣就出晒嚟嘅。所以一定要防火同埋冇毒，要有證書嘅嚇。換天花紙你換乜都得，佢呢度算好啦，唔係指定你邊隻，因為指定嗰啲好貴嘅，佢賣得好貴嘅。呢啲你可以自己出去揾嘅，即係揾啲可能俾有啲好質素啲嘅材料，我哋供應商咧就會有呢啲咁嘅材料嘅。因為唔好貪平啊，記住，因為好多唔知咧會貪平啊嚇即係呢個我梗係提醒大家咁解嘅。咁啊大致上咧就冇乜嘢嘅，呢間屋就比較呢個單位比較細啲嘅。咁我哋應該咧就唔使1個月就會起到貨㗎啦，好多樣嘢都準備好晒嘅基本上。咁啊，譬如簡單啲執下佢啊，換下地氈啊，換下天花紙啊，黐下牆布啊，咁啊傢俬要換啦，因為傢俬全部 loose furniture 嚟嘅，所以擺落去就起貨㗎啦。咁啊呢個 pantry 咧佢都用翻嘅我哋。嗱呢個 pantry 咧我哋咧就係淨係換塊台面，因為佢呢塊咧係木啊，所以舊咗我哋就換塊嘅 column 上去啦，咁啊會比較快啲。咁啊同埋咧嗱，我哋咧就要整個臨時電啦，好似今日啊叫咗我哋個公司啊巴基好兄弟就嗱一聲整咗個電箱落嚟嘅臨時電㗎啦。咁啊臨時電咧就可以我哋公司自己搭，但係要有牌嘅，因為呢度呢啲高級大廈就好得意嘅嗱，譬如做冷氣改個風嘴都好啦，唔係因為我識做冷氣就做得嘅，係一個風嘴啦，一個消防啊，pumping 啊，呢個水啊，電咧就室內就我哋做，出邊就佢哋做嘅，我哋唔掂得佢嗰啲出邊嗰啲嘢嘅，咁樣就都係由呢座大廈嘅指定承辦商做嘅，我哋就識做都唔做得嘅。呢幾樣好重要，大家要留意，即係呢啲高級寫字樓咧就有少少分別，同嗰啲普通寫字樓啊或者工廠大廈咧有啲唔同嘅地方。咁啊，當然咧，人哋因為為咗統一管理啊，即係唔好整亂人哋嘅系統啊個 system 啊，因為好貴噶嘛，成座大廈嘅物業，咁佢哋一定係用嗰啲指定承辦商。好啦，咁啊呢個輕介紹一下啫。嗱，入邊電咧，呢度我哋可以做到，因為室內呢度入屋嗰度係我哋可以做到，但係都要 show 個電牌俾你睇，我哋先能夠合格做嘅呢啲電牌。咁啊，啲地氈都會換嘅，到時最尾先至換走去。基本上啲家私咧全部拎走噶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其實係收牆同埋清牆嘅啫。咁嚟緊咧就會有做牆紙啊、油油啊，啲門要翻新嘅。咁啊翻新啲門，基本間隔我哋都保留呢度。咁樣就呢度咧就會做張吧台嘅，酒吧台咁樣啦。咁啊門口啊拆下個櫃做個招牌，唔係好多嘢做嘅啫，所以比較會快啲。因為啲租櫃啊。啲老細話要快啲入伙啊！咧，你睇兄弟喺度拆緊呢個櫃，拆咗我哋拆咗呢個櫃，就呢度整個岩板石做個招牌，即係設計個岩板石就即係比較簡單啲，因為我呢間公司只不過係一個上市公司嘅其中一個分部嚟嘅啫，所以佢都係即係聚腳點嘅啫攞嚟，咁就唔係呢個總店啊，唔係話旗艦店嗰啲，所以佢就比較唔使咁豪華嘅。咁啊，實實際際啦，咁樣簡簡單單啦，有黃師傅嘅口頭禪啦，咁樣我哋好多謝呢班老細咁睇得起我哋，咁我哋其實仲可能同佢哋有好多機會，好多合作添。嗱，我哋睇下呢個景咧，唔錯嘅。嗱，成個維多利亞，我講睇咗都大部分好開揚呢度。其實呢度就係再上仲可以呢度40幾樓，一上去70幾樓嘅呢度。
咁啊，呢度係觀景台，咁我哋就拍下個 ending 啦。咁我哋正話喺上高咧就睇咗寫字樓，就唔係好大嘅啫。個寫字樓都係應該都係千零尺咁樣啦。咁其實大細唔重要，最緊要有個落腳點嗰班老細。咁我哋就有啲嘢玩下啦，叫做集合咗一班志同道合嘅人。咁啊，今次咧我哋最大嘅特色咧，我哋將會係因為我哋除咗攞到好多梳繩做貨之餘咧，我哋係同埋京東同埋拼多多合作啊嘛。咁我哋係有一間係嶄新模式嘅嗰啲經營模式，係用一個嶄新嘅現代化嘅，譬如有埋自攜點啦，有埋帶貨啦，有好多貨衣食住行啊都有嘅。咁甚至乎我哋會有 coffee 啲咖啡機啊，俾你好 relax 咁坐喺度飲下咖啡都得嘅。我哋鋪頭咁啊有水機啦，有安吉爾水機嗰啲水啦，試下我啲水機嗰啲味道咧，係咪？或者滑唔滑啦？其實我就話好滑㗎啦。咁啊當然大家飲過先知啦。咁同埋咧，我哋就發覺咧，西貢嗰邊咧，我哋旗艦店嗰邊咧，西貢咧就比較特殊啲嘅地形啊。咁佢就人口多，但係好散啊。咁啊，我哋發覺有一個啲居民啦，西貢居民咧就好需要有啲嘢，有需要乜嘢咧？因為我哋發覺咧，西貢嗰度咧得市中心嗰度得一間藥房，一間藥房。其實我哋喺我哋嘅鋪頭裏邊咧，做埋有一 part 係做埋賣埋藥嘅，賣埋啲即係賣得嗰啲啦，即係唔係一二類嗰啲管制藥啦。我哋賣啲譬如屙嘔肚痛啊，或者有啲散地痛啊，諸如此類嗰啲口服傷風水啲都好啦，係賣埋嗰啲嘅。我哋係做埋藥物嘅。做埋藥妝喺裏邊暫定。咁我哋咧就同班股東咧就分析過。咁你知皇冠玫瑰就做慣義工隊噶嘛，咁義工隊一定係包含喺裏邊啦。咁義工隊包含喺裏邊咧，仲加多個服務啦。今次因為賣埋藥，即係話我哋24小時免費送藥上俾啲老人家或者有需要嘅人士。咁班股東都好支持我呢個想法，我好多謝班partner。咁我哋都真係志同道合，希望揾到錢之餘，又可以幫到大家。咁啊喺西貢嗰度咧就一個新嘅局面打出嚟。咁啊，我哋其實個招牌都已經裝咗㗎啦，基本上有個大型嘅 LED 銀幕，大家行過路過，你睇到菠蘿斜有個試緊片嗰個銀幕，就我哋嗰個鋪位其中一個。咁我哋第二個就係隔離就開 G2 啊，同埋另外一間網店改緊名嘅啫，仲係改緊名，就比較有個新啲嘅方法去做經營。咁啊，希望我哋用呢個模式咧喺出邊咧西貢開完咧。用呢個模式一路開出去嘅啦，就會咁啊！就算拼多多都好啦，佢都指示咗嚟香港咧，我哋有200個自攜點嘅，都係做緊嘅問題。每個自攜點咧都有機會用緊我哋嘅模式，即係譬如我哋喺西貢玩嘅模式，咁帶翻出嚟嘅。咁啊，當然喺出邊咧就未必使24小時送藥，因為市區咧就會有好多夜晚好多車粉啊，好多剩咧好方便嘅。咁我哋呢次嘅服務今次特別為西貢區先。或者下次我哋去到元朗啊、大埔嗰邊咧，即係比較或者其他屯門啊嗰啲咧，我哋都會行呢啲模式嘅。希望大家密切留意我哋皇冠玫瑰最新發展啦。其實每日都喺度變緊嘅，我哋嘅發展去到已經行得好快，同埋係好多新嘢帶俾好多又平又靚啊、又好實惠嘅嘢俾大家享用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好，係咁先。拜拜。科技让所见即所想，安吉尔空间大师系列全屋净水，科技引领，体验焕新。饮、用、纯净全面升级。呵护、柔软水润加倍，以小见大，开启全屋净水新时代。
安吉尔，全球科技领先的净水专家。